洗衣粉、洗衣液、柔順劑、殺菌消毒液。扭過嚟第二格棉質衣物，呢個係最基本嘅程式，可以洗到8×3，2個零鐘。由撳開每一次都校溫度去20度或者凍水，跟住撳開始，咁就開始洗衫噶啦。如果覺得耐得滯，撳 speed 呢個掣，而家撳唔到，因為開始緊。撳 speed 呢個掣咧就個零鐘，但係衫咧只可以洗一半嘅啫，半機嘅啫。跟住撳開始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最簡單嘅洗衫方法啦。其他細分嘅就要業主望翻個說明書，係啦。好，唔該。